我係警察，救你哋啊！ 警察咪喐，轉身，轉身啊！你走唔甩㗎啦！冇走啊！冇走啊！你見唔見到個人咩樣？見唔到，傷勢點啊？頂唔頂到啊？我都話冇事啦。睇清楚好啲。呢邊。 Thank you sir。葉 sir， 誒，坐，冇嘢嘛？我冇事 ，sorry sir，我跟得咗。你再認真諗下，邊個幫人嚟㗎？係咪麥志雄？我唔肯定，佢應該係匿咗入樹林。我起身追咗幾步就俾人包暈咗。最緊要個人冇事。仆街！爭少少拉到個犯，最衰唔夠人。我話咗 call support， 你唔應該擅自行動。我擅自行動？我遲你2秒啊，2秒都係出事啦。call support。咁唔 call support， 你有冇捉到麥志雄啊？我冇捉係點啊？好過你啊，俾人打暈咗。喂 ，sorry sir。大家做嘢拗撬好正常，拗完之後抹咗佢㗎啦，大家自己人啊嘛。其實唔係你哋兩個都揾唔到麥志雄，俾啲時間我下怕。開成你冇嘢嘛？冇嘢。葉 Sir， 點啊？咩料？根據驗屍報告，馬福榮嘅死亡時間係晚上嘅7點半至9點半，而麥小娟好記得喺嗰段時間正俾麥志雄喺山洞嗰度虐待緊。有冇搞錯咗啊？我救佢嗰陣，佢對眼蒙住咗喎，點睇到時間？麥小娟話佢有買開美股，所以佢校咗個鬧鐘，每晚9點半都會響，去提醒自己開市。而佢好記得第一晚隻錶係有響過，馬福榮就係當晚被殺。冇可能，麥志雄一定係兇手。喺現有嘅證據底下咧，呢個係最接近真相嘅推測。除非我哋啲線索將佢推翻。天明，身上地形複雜，派多啲人再去睇下有冇其他線索。麥志雄，我真係以為我自己認錯人啊！原來真係姚 Sir 係你啊！我點解你個樣冇變過啊？同埋咁多年嚟，你去咗邊啊？想知啊？出嚟啊！話你知。做咩？姚 Sir， 我唔知你中唔中意玩鬼屋噶，我咧好中意喎。因為咧，我玩嘅時候咧，我會覺得好驚，但係玩完之後咧，我又會覺得好興奮。跟住咧，我後來我明白咗一個道理，恐懼同埋興奮咧係同一樣嘢嚟㗎。你有幾恐懼，你就會有幾興奮。今日我見翻你，我好興奮。興奮就啱啦，無論25年前定係25年後，我一樣拉到你。好啊，我等你啊。咁你 keep 住部電話咯。喂，而家啲科技咧係咪可以刮到條友喺邊？佢用太空卡冇登記，而且部機使得乾乾淨淨，冇嘢可以做到。
葉 Sir， 你自己 keep 部機咧就唔係好啱規矩。咩唔啱啊？根據程序咧係要呈翻上嚟做證物。喂，你唔好成日同我講程序啦，部機你嚟㗎，用嚟吊麥子雄啊！阿耀 Sir， 年代咧就唔同咗啦，而家啲證物咧就要入落個袋度，再 print 個 number 黐上去，有根有強。我都講得啱㗎，只不過報咗部機上去，麥志雄揾唔到你，我哋又斷咗線。咁啦，部機你 keep 住先，不過有條件，一有消息即刻通知我，唔好自己搞。Yes sir。法院嗰邊改咗期，葉繼天單案喺後日提早過頭。後日？葉 Sir， 你聰明人嚟㗎，管好自己班人。喺你嘅世界25年，喺我嘅世界2日前啫。各位同學，我台上面咧放咗3樣嘅殺人嘅兇器，包括有刀、槍同埋毒藥，都比較常見嘅。如果今日我可以容許大家殺一個人，你哋會選擇邊一樣嘅兇器？我要知殺邊個先喎。 Good question 啊。就殺你後面嗰位男士啊。但係我唔識佢嘅喎，咁係咪真係無差別殺人啊？其實所謂無差別殺人咧，並唔係完全係 random 㗎。當罪犯選擇咗喺邊度行兇，某程度上已經選擇咗特定嘅對象。好啦，我而家俾3樣嘅兇器大家感受一下，好嗎？毒藥邊個？槍、刀。兇器代表力量，你手上邊多咗把刀，你就可以殺死原本你赤手空拳打唔贏嘅對手。喺你面前都會係個弱者。其實有部分人喺某啲情況下會萌生殺人嘅念頭，譬如話覺得呢個世界對自己唔公平啦，自尊心受損等等。關鍵係我哋會唔會越過咗殺人嗰條界線。所以我哋去譴責一啲罪犯同時，亦都應該了解一下自己。Dr. Chow， 我想問下，咁有冇一啲人天生中意殺人，但係有冇特別嘅原因啊？喺外國 case 裏邊咧，的而且確有啲人嘅基因天生係有暴力傾向㗎。咁當然啦，都要睇翻佢後天嘅遭遇嘅。其實有好多嘅加害者以前曾經都係受害者，佢哋根本就冇諗過會殺人。嗱，我舉個例子啊，講明啊，我係唔認同㗎。而家外面咧落緊好大嘅雨。而你哋把遮咧就俾人哋拎走咗啦，咁你哋會唔會諗過攞翻人哋把遮咧？會㗎，請舉手啊！咁少，坦白啲，我講嘅係諗過，個腦裏邊閃過，唔代表真係會做嘅。會㗎，請舉手。呢個就係我。Dr. Chow，
做咩無啦啦要殺我啊？係咪有事揾我啊？有單假設嘅 case 想請教你。你係假設一個殺人犯其實可以逍遙法外㗎，點解專登留翻部電話俾你？好簡單，第一想挑戰你哋警方，第二覺得好悶。其實我接觸過好多殺人犯，可能你哋覺得佢好恐怖、好變態，其實佢哋內心裏邊有一部分好似小朋友咁。嗱，小朋友好中意同你玩，引你注意，而你咧就係佢精心挑選嘅伴伴。你覺得啱啊？佢一路同我玩緊貓捉老鼠遊戲，我一捉到佢咧，佢又驚又興奮。啱一半啦，係玩緊貓捉老鼠遊戲，不過佢係貓，你係老鼠。成個 game 佢揸莊啊，規矩由佢定，我冇得唔玩。謀事同走甩，實捉得翻嘅，冇咁自責。但你記住喎，下次今日情況一定要 call back up。保護自己啊！保護邊個啊？喂，肚餓，邊度有嘢食？餅乾、杯麵第二間。梗係杯麵啦。我做嘢先啊。邊度有熱水啊？唔夠熱嗰啲水。我睇睇啊。咁冇該。喂，海晴啊，呢度咧，喂，sorry，冇急唔急，冇事。 sorry， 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做咩？整污咗件衫啊？咁唔小心啊！清水邊洗得乾。係咪好痛啊，星瑤？媽咪，我一啲都唔痛。做咩啊？做咩啊？蛋包飯，唔好誤會啊！張 Sir 叫我哋磨合下咋，食開飯買多盒俾你。唔該你。係。蛋包飯喎，冇興趣啊？等陣食啊！俾你去邊啊？瑤瑤好驚啊！傻豬嚟嘅，頭先唔係講話瑤瑤同爸爸一樣咁勇敢噶嘛？嗱，你試下一陣間瞓覺覺，瞓完覺覺一擘大眼咧，就會見到爹哋，又會見到你最中意食嘅蛋包飯。喂，上次見到你手上有條疤喎，點得嚟㗎？細個整親啊？細個屋企火燭，唔小心俾玻璃界到。見你咁硬淨，處女座啊？你咁八卦㗎？唔識星座就唔好亂講啦。我唔係處女座，天蠍座。海晴，媽咪，你點解嚟嘅？咁啱經開呢一頭，順便攞份花露俾阿張 Sir， 同埋嚟探下你得唔得？得。我俾張 Sir， 唔該。首先啊，趕住上堂。我送你啊。好啊。點啊？你重案組慣唔慣啊 OK 啦。咁同阿陳 Sir 夾唔夾得嚟啊？麻麻地啦，不過張 Sir 要我同佢磨合下。又係張 Sir？ 咩意思啊，媽咪？咩意思啊？之前你喺 CIB 上緊位㗎，
上頭仲推薦上波，你硬係要由低做起啊？點解咧？嗬？我由 CIB 調嚟重案組係因為我想上前線，唔係因為張 Sir。誒，張 Sir， 媽咪唔好玩啦。海晴，張 Sir， 咁啱嘅，啱啱講起你喎。嚇，講我咩啊？哦，媽咪俾你嘅資料。哦，唔該晒，多昌。唔使係。係喎，海晴，你咪瞓得唔好嘅，我有個保健品，你試下佢。多謝張 Sir。啊，張 Sir 啊，你對下屬都幾細心嘅喎。海晴咁搏應該嘅，我要開會先啊，再講。拜拜。拜拜。媽咪，睇嚟我都唔使擔心你嚇，有張 Sir 照顧你。喂，呢個報咩㗎？腎啊，我腎唔好啊，成日去廁所啊。睇得出啦。喂，海晴，我哋人人有份喎，你有冇啊？哦，我都有啊。誒係咯。哇！你咁夜一個食杯麵唔預我嘅？唔係啊，張 Sir 叫我睇下馬福仁個私人電腦。唉，睇啲花女有冇呢度啊？哇！講真嘅。不過佢啲生活咧，其實都幾悶。唔係返教會，就係行山，再唔係釣魚，冇呢度。喂，我想問下喺電腦裏面咧，啲相全部都係咪跟 number 㗎？咁如果冇特別去改啲 file name 嘅話，正常係跟翻 number 牌嘅。咁點解呢個1282之後係1284嘅83影唔好，鏟咗。打開不如嚟啊！84。我同阿榮係舊街坊，識咗幾十年。當初係我踢佢入會嘅，初時佢都好抗拒，點知慢慢佢仲虔誠過我。認識阿榮嘅弟兄姊妹都知道，阿榮好鍾意幫人，好有義氣，係孤寒啲咯。人生無常。嗰晚我仲同佢一齊打邊爐，佢由頭食到尾，不知幾好胃口。點估到個轉頭就出事？牧師，再見，再見，保重。頭叔，警察，得唔得閒傾兩句？前面嗰張，左邊係邊個？阿星，我哋以前大廈個看更。幾時影嗰幅相？第22屆，即係28年前啦。呢張相應該係我哋開完大會嗰陣影嘅。嗰陣阿榮係業主立案法團主席，我就係副主席。係咩大廈？景順大廈，即係而家嘅九龍城美臣閣。1990年，九龍城景順大廈發生5級大火，釀成39死80傷，成為香港歷史上最慘烈嘅火災之一。事後，政府緊急下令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，由首席大法官李察信擔任主席，限令1個月內提交報告。最終報告指出，火災成因係由電錶房漏電而起，案件純屬意外，並無可疑。6個死者入邊有2個同景順大廈有關。今次係25年嚟第一次發現到死者之間係有關聯。會唔會咁啱得咁巧咧？唔會。求叔有張當時業主立案法團嘅相，馬福榮嘅電腦數據修復之後就係呢張。
好明顯係想隱瞞馬福榮同埋景順大廈嘅看更難道聲係有瓜葛。仲有馬福榮出事嗰日係同舅叔打過邊爐嘅，所謂嘅死亡時間係咪可以推翻？開成，打俾陳法醫。Yes sir。個女人長期俾老公家暴，出於自衛唔小心捅咗老公一刀，但佢本身係公立醫院護士，都已經即刻做咗急救，但都救唔翻。個救護車嚟嘅時候，佢嘅身體係咩狀況？即係佢嘅身體個面係向天啦，係側左啊，定係側右啊？側右。死者嘅左肺被插穿，佢身體死嘅時候向右側啊嘛。咁所以佢左肺裏邊嘅血液會因為地心吸力由左支氣管流入右支氣管，再流入去嘅右肺，導致兩個肺嘅功能都盡失，加速死亡。但係相反，如果佢死嘅時候係左側嘅話，佢個右肺係可能冇被感染，可能有得救嘅。阿 Sir， 死者嘅太太好似係護士嚟，應該有呢方面嘅知識，係咪？張 Sir， 你哋可以入嚟啦。陳法醫，關於馬福榮，我哋新嚟嘅同事陳家傑，佢揾到啲料，急住想問下你嘅意見。我查咗馬福榮案發當晚咧6點至8點，曾經同我朋友打邊爐嘅。我想問，咁係咪即係代表麥志雄嘅不在場證明唔成立？因為嗱，我哋正常人啊，食一餐正餐個消化時間可能2個鐘頭，但係如果你啱啱講嘅話，佢係打邊爐，我哋假設佢打邊爐應該食得多啲啦，咁需要嘅消化時間可能要4個鐘頭或者更加多。而根據解剖，馬福榮嘅胃部係完全清空嘅，照咁樣推斷咧，加埋佢個驗屍報告嘅證明咧，佢嘅死亡時間就唔係先前所講嘅7點半至9點半，係12點鐘之後。好得。我 revise 翻個報告，再交俾你啊！唔該，陳法醫。走先。喂，海晴嘅老豆都讚你，犀利啦！老豆？係啊，陳法醫啊嘛。葉 Sir， 嚟坐。嗱，你哋俾我嘅資料咧，我睇咗啦。連環殺人案其中2個死者同景順大廈大火案有關，我唔排除巧合。唔係2個啊，係3個啊。1993年最後嘅死者叫張強，消防隊目，你仲記唔記得？張強我記得。當年大火案之後，港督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。張強係代表消防，我係代表警方。葉 Sir， 咁你對阿張強當年有冇啲咩印象？佢有冇啲咩唔妥？20幾年前嘅事，我真係唔係記得好清楚。不過我記得佢係好盡責。我哋做咗幾晚通宵先完成嗰份報告。份報告話電錶漏電引致大火，純屬意外。但係幾晚通宵寫出嚟，會唔會走漏眼？個 committee 唔係我同埋張強㗎，仲有好多其他部門嘅大粒佬，點會咁易睇漏眼呢？你哋都知道當年大火案幾咁轟動，份 report 上頭取得好緊。嗰晚嗰陣，你又拉咗聶繼天，2單大嘢一齊嚟，踢晒腳。1990年初，雲發地產收購景順大廈。當時公司嘅老闆叫鄧雲發，嚴華係佢嘅法律顧問。呢一份係雲發地產同業主馬福榮簽嘅房屋買賣合約。佢嘅單位收購價比其他單位足足高咗20萬。每一個單位嘅大細、座向、樓層都唔同，個價唔一樣都唔出奇啦。馬福榮嘅收購價係250萬，而其他單位
同佢面積一樣，座向一樣，只係230萬。但以前好多唐樓都係冇 lift 嘅，樓層越低個價越高，好正常。景順大廈有 lift 㗎。不過價錢爭咁遠，啲街坊唔出嚟嘈嘅。我記得球叔講過，當年係馬福榮帶頭簽字嘅。嗱，各位有好消息啊！啱啱同阿嚴律師咧就傾掂數，每一戶加15%。嗱，合約就喺度㗎啦，簽唔簽隨你哋啦。喂，個價好好㗎啦，你哋仲喺度傾啲乜嘢啊？計我話咧，我哋一於唔好簽啊，調高嚟賣，一於加多20%先。嚴律師同我講，呢一個已經係底線㗎啦，冇得再加㗎啦。唔好話我唔提醒大家，萬一佢哋停止收購，我哋就隨時隨地見財化水㗎啦。阿球你點睇啊？唔單單係錢問題，我唔捨得班街坊啊！唉，你一傻嘅！我哋攞咗筆錢之後，隨時隨地可以同區買一間更加大、更加靚嘅單位啦。到時候啦，大家咪又住翻喺樓上樓下，幾好啊！唉，阿球你信我啦，而家係入市嘅好時候，香港嘅樓市係只會升唔會跌㗎嘛，仲使乜諗啊？嚴律師，我簽先。好，簽。攞住。我都簽。呢份你㗎，大家簽咗佢。好，大家簽咗佢。嚟。我哋有冇可能假設馬福榮當時簽嗰個合約係假嘅，只係做 show？真嗰份佢一早同嚴華簽好咗，20萬嘅差額就佢酬金。意思即係當年嚴華同馬福榮兩個人打龍通，咁低個收購價。我記得93年嘅時候，我同啲伙計去過嚴華間律師樓度搜證，拎咗好多文件翻嚟，但我哋睇過晒，冇一份係同景順大廈有關。委託啊，90年嗰批文件你咪俾晒我㗎啦。係啊，我印晒俾你啊，做咩事啊？嗱，你俾我批文件啦，上面有 number 嘅 A09287，直接跳到 A09289，A09288咧。嚴華同埋馬福榮好明顯係企嚟嘅，成個項目係由宏發集團負責嘅，我哋應該的鄧宏發翻去審下。可以㗎，不如麻煩你咧去廟街揾阿龍婆問一問咪先得啦。咩事啊？鄧宏發喺96年死咗啦，你唔係唔知啊嘛？點死嘅？行山意外墮崖。不過嗰時講又真係幾邪，同景順大廈有關嘅個個都死於非命。海晴，你同家傑去 check 下當年邊班伙計接手鄧宏發單 case 嘅，睇下攞到啲咩料。Yes sir。Yes sir。散會。Yes sir。等下先，家傑你都留翻低同我朝早落去檔案室，睇下揾到啲乜嘢。散會。Yes sir。點解俾我去？我啱啱醒起當年跟呢單 case 嘅彭 Sir， 同我同期有彭仔。佢轉咗去懲教啦，但係我覺得佢會認得你，所以等我去。張 Sir， 一個女仔上山咁危險，有個伴好啲。多謝張 Sir。跟到喎，
仲係咁 fit， 氣都唔喘。唔 fit 點捉賊啊？我日日都跑10K。每日10K， 你唔悶嘅咩？唔悶啊，聽下歌，好快過啦。聽咩歌？咩歌都聽咯。你咧，中意聽咩歌啊？我嚟嚟去去都係聽 Beyond 嘅啫。Beyond， 中意邊首啊？大地，早晚火車，呢隻啊？Beyond 我都啱喎，有咩料到？我問過彭 Sir， 當年鄧雲發嘅路線就經過呢度。而家有嘅證據可以排除謀殺同自殺。根據彭 Sir 嘅講法，當年鄧雲發影完相之後就失足跌咗落去，純屬意外。我起咗鄧雲發個底。條友圍頭佬嚟嘅，圍頭佬好迷信㗎。如果係自殺嘅話，死咗之後入唔到祠堂啊，好唔老禮。單憑呢一點都證明唔到啲咩。你又講得啱。我揾咗鄧雲發啲舊相啊，自己睇下有咩可疑嘅地方。鄧雲發去到邊都有保鏢跟身，點解今次會自己一個上山嘅咧？我同你哋講啊，以前呢度啊好多非法入境者㗎。一個有錢佬走上山，用乜嘢俾人夾㗎？佢咁冒險，一定有特別原因。今日係咁先，聽日揾劉 Sir 再傾。開晴，跟埋你。Yes sir。家幾點啊？有冇咩唔妥？有時做嘢唔跟規矩，其他嘢暫時都冇咩唔妥。點啊，張 Sir？ 你始終覺得佢做過 UC 個底唔乾淨？姚 Sir， 你真係接住部電話？同你啱傾啊嘛。嗱，不如唔好隔住個電話啦，出嚟食宵夜，我請。唔啦，我瞓啦。咁早瞓？
咁我入邊慣咗啦嘛，我8點零派完藥，跟住然之後睇陣電視，咪9點零上床咯。我第二朝6點鐘要起身喎。咁好似坐監咁。坐監有得放監啊，喺青山隨時踎一世㗎。其實當初咧，你真係應該一槍打死我，咁樣我咪痛快啲。而家都唔遲啊，出嚟啊！好啊，但係咧，你答到我3個問題嗰一個就出嚟啦。第一，你老婆喺邊？第二，你個女喺邊？第三，點樣揾到佢哋？未啫。咁簡單都答我唔到，點出嚟啫？偉滔，麥志雄啱啱打俾我截咗張圖，上面有個 number， 我而家彈俾你，你幫我查咩位置？姚 Sir， 個位置 send 咗俾你。姚 Sir， 你唔係話揾唔到佢兩個女？同我講。同我講佩傑冇死，講啦！講佩傑冇死啊！我入喺度啊！做咩？癲咗你？對唔住啊，姚 Sir。你想打嘛？你打我啊！你估我哋想呃你咩？你啱啱嚟到2018年，已經要承受好多嘢啦。我哋可以點講啊？星耀喺邊？我唔知。你乜都唔知！
你我睇手你嘅咩？冷靜啲啊！老婆，老婆，老公，你去咗邊度啊？我揾你揾得好辛苦啊！對唔住，對唔住。爸爸，乖。爸爸，姚 Sir， 喂，唔好亂喐啊！你跟我自殺有咩分別？好彩我整緊 lift， 你跌咗我2層啫。如果唔係，你連命都冇。我頭先以為自己翻咗93年，冇晒計啊！冇晒計啊！你哋仲有冇辦法幫我揾翻阿母女？其實意外之後咧，社署發現
阿嫂嘅父母都已經離開咗，所以將星耀送咗孤兒院。劉生，我係負責呢單 case 嘅社工馬嘉敏。請問你同楊星耀係咩關係？我係佢爹哋楊光耀同事嚟嘅，我之前見過星耀㗎啦。陣間見佢，我諗你要有心理準備。星耀，你認得我啊？滔哥哥啊？你認唔認得你爹哋啊？同埋你媽咪啊？呢個咪你自己咯。醫生話星耀親眼睇住阿嫂俾車撞死，會有創傷後遺症，所以冇晒意外之前嘅記憶。本來我同偉滔咧都諗住收養星耀嘅，但係孤兒院有規定，唔可以指定收養小朋友。跟住過咗冇幾耐，孤兒院就同我哋講有對夫婦想收養星耀。咩啊？因為私隱嘅理由，我哋係唔會知道。但係你可以放心，孤兒院同我哋講對夫婦係大學生、中產家庭，同埋會帶星耀去加拿大。加拿大有冇聯絡方法？我有託孤兒院打個電話過去嘅，但係揾唔到人，寫信都冇人覆。我亦都有去移民局度問，睇下揾唔揾到星耀，但係完全冇楊星耀呢個名，好可能已經改咗名。對星耀嚟講，可能係好事都唔定嘅。等佢唔記得晒以前啲嘢，重新開始生活。孤兒院有冇查過？一定有嗰對夫妻嘅資料。10幾年前停辦咗，所有資料都冇晒。광耀，我哋盡咗力㗎啦。幫我訂張機票，我要去加拿大。2018年楊光耀已經唔存在，你而家個名叫陳家傑，你冇證件點出埠啊？搞護照咪得咯，幫我整本搞護照得唔得啊？我知你好擔心你個女啊，但係衝動冇用㗎。咁啦，我有個同期移民咗去加拿大，入面好講㗎，揾佢可能幫我手，我俾個 contact 你。揾唔到星耀，我真係對唔住佩傑，都唔知我唔見咗嗰幾年，一個女人點樣帶住個女過。佢聯絡。當年阿嫂真係用盡所有方法去揾你，佢甚至去埋青山揾阿麥志雄，問你去咗邊，揾唔揾到你？你好，我係楊光耀老婆。我知，我有喺電視見過你，揾翻老公未啊？未啊，我想問下，你知唔知佢喺邊度啊？小朋友啊，你掛唔掛住爸爸？你爸爸就喺你後面咋？唔係啊，而家喺左邊，喂，而家去咗右邊。你睇佢唔到咩？你問下媽咪睇唔睇到？你想講咩啊？小朋友需要希望噶嘛？你哋父母唔係好中意同啲小朋友講童話故仔嘅咩？只不過係現實世界成日都要佢哋失望啫，然之後又係咁樣俾佢哋希望，然之後又要佢哋失望，然後再俾佢哋希望，然後再令佢哋失望，一直重複，一直重複，直至去到佢哋死嘅嗰一日。你會再講落去？既然你知道結局係痛苦嘅，點解你唔早啲放手咧？我叫你唔好再講啦。其實你明知你老公唔會再翻嚟嘅。我一定會揾翻我老公㗎。人最慘就係不斷。我同個女一定會等到老公翻嚟㗎。你老公已經死咗㗎。你講咩啊？我老公唔會死㗎。
有啲嘢整定嘅。我查過東九交通部，個司機撞到佩傑之後走甩咗啊，拉唔到人。你話佢會唔會知道啲咩？俾人咬啊？唔好諗咁多啦，最緊要揾翻星瑤。上車。呢個男人20幾年前行山出意外死咗，佢出事之前有冇嚟過？當年你啲伙計都有嚟問過我啦。我記得阿堅嗰日咧係有翻過嚟拜祖先㗎。喂，村長，咩阿堅啊？你睇清楚啲，鄧宏發喎呢個。係鄧宏發，咪即係阿堅咯。佢嘅原名咧就叫做鄧堅，但係咧佢好中意風水嘅。咁周圍揾人算命喎，咁有個風水師傅咧就話佢堅咧就屬木就唔好，咁最後同佢改咗個名叫宏發，咁宏咧就屬土喎，發咧就屬水，咁變咗咧又有地又有財，哇！你唔好唔信邪啊！佢改咗呢個名之後，真係撈到風生水起㗎。唉，不過千算萬算，算唔到佢自己就咁走咗啊！最後剩翻個神主牌啊！村長啊，呢個鄧榮添係咪93年俾人謀殺嘅黑社會大佬黑鬼添？哦，係啊。佢同鄧宏發識唔識啊？識，佢哋兩個由細玩到大，我咪擺埋佢哋一齊咯。鄧榮添發咗達之後，都好少翻嚟啦。佢哋兩個關係好唔好啊？舊時都幾好㗎。佢哋係咪一直都有聯絡啊？佢哋兩個一個撈正行，一個撈偏，大下都冇乜來往咯。不過佢哋細個真係好老友㗎。佢哋兩個瞞住老豆老母走去荔園玩摩天輪，阿堅呢直頭嚇到瀨尿啊！一個坐摩天輪都會嚇到瀨尿嘅人，即係有嚴重嘅畏高啦。有畏高症嘅人會喺懸崖邊上影相，唔係啊嘛？不過麥志雄當年喺青山，佢點出嚟殺人呢？鄧宏發面嗰陣係生意人，做好多善事，但係後嚟查出，原來係黑底嘅。當年同聯記太子爭緊亞皆老街幾間唐樓嘅收購嘅時候，拉興咗好多山頭，出邊放晒風，話有人要買起佢。喂，冧友梗係明刀明槍㗎啦，唔係黑星就老牛喎，擺明同對家紮馬㗎嘛，點會咁低調啊？但我記得阿棒當年同啲伙計查得好清楚，真係咩都查唔到。冇鬼唔死得人嘅，鄧宏發勢力咁大，肯定插咗好多卒仔喺身邊，話唔定警察局有鬼添。你最近係咪又瘦咗啊？你工作好辛苦咩？呢排？係啊，好辛苦啊。不過幾忙，我都要陪爹哋。唉，早知嗰陣時就唔俾你去考警察啦。你睇下你而家搞到你咁。咁你做法醫嘅好辛苦咯，咁你要做？咁我諗能夠幫一啲死者有機會發聲討回公道，都幾有意義啊！我都覺得係啊，所以我咪做警察咯，可以幫埋受害者。睇嚟我嘅正義感係遺傳爹哋嘅。食多啲啊！陳法醫，唔好意思，陳法醫，有份驗屍報告，急住等你嘅。咪住先，你點知我爹哋喺度嘅？你跟蹤我啊？問你爹哋嘅助手咪得咯，使鬼跟蹤你咩？邊個咁急趕啊？鄧宏發。
根據報告指出咧，死者係由高處墮下，導致到佢嘅肝臟、脾臟破裂，而引致內出血。而佢嘅盤骨亦都粉碎，個碎骨咧就刺到佢嘅大動脈同大靜脈，導致大量失血而致死亡。咁佢有冇可能係俾人推落懸崖啊？點解你會咁覺得咧？有人證話佢畏高，照常你講，佢唔會走去懸崖邊影相。資料裏邊冇顯示佢有打鬥過嘅傷痕咯。咁而對我哋法醫嚟講，好難去判斷到底係佢自己失足啊，俾人推落山啦，亦或係自殺都可以。咁佢身上有冇針孔？冇顯示有。我想揾翻當年負責嘅法醫。Dr. 潘已經過咗身1年啦，而佢喺我哋呢屆係權威嚟嘅，我相信唔會有法醫質疑佢嘅 judgment 咯，包括我。鄧雲發咪即係阿堅咯，佢嘅原名咧就叫做鄧堅。呢張相係海晴今朝上身影翻嚟嘅。鄧堅係邊個？鄧堅即係鄧雲發，佢竟然有個墓喺度。啊，鄧雲發呢條友咁有錢又有頭有面，又會葬喺荒山野嶺。因為呢個唔係鄧雲發死咗之後嘅墳，呢個係佢生前嘅墳。仲在生做乜起個墳啊？就自己死咩？我同家傑去問過村長，鄧雲發生前係非常相信風水，幫佢嘅呢個師傅最出名係種生基。種生基係咩嚟㗎？即係有啲人行衰運，咁啊揾個風水師傅幫佢整個生墳咯，用嚟呃啲遊魂野鬼，叫佢哋唔好搞佢，咁咪乘機轉運咯。嗱，所以呢個墳對於鄧雲發嚟講，絕對係一個秘密，任何人都唔可以知道嘅，就算佢嘅保鏢都唔可以知。我哋假設當日鄧雲發自己一個上山，諗住打理下自己個生墳。既然都揚咗咯，咪做戲做全套咯。佢沿路影翻幾張靚相，扮晒嘢，自己真係行山嘅。但係個兇手啊，點會咁蠢啊？睇穿佢窿嘢，一早上定山仆佢啦。趁佢冇防備，就一嘢推佢落山。鄧雲發喺90年收購景順大廈，揾嚴華做代表律師，買通業主立案法團主席馬福榮，然後呢兩條友打龍通，呃班街坊簽約。而印巴籍死者爛島星，正正就係景順大廈嘅看更。換言之，依家我哋有4單同景順大廈有關嘅殺人案，呢個唔使巧合。鄧雲發喺90年收購景順大廈，咁啱嗰年發生大火，係咪咁啱啊？意思係兩單案係有關嘅。村長同我講，黑鬼添同鄧雲發由細玩到大。如果鄧雲發叫黑鬼添做嘢，放火嚇街坊，有乜咁出奇啊？我唔排除你嘅假設。只不過暫時仲未有證據 support。如果真係照你咁講，連環殺人案同景順大廈收樓係有關係，咁係咪即係我哋揾出麥志雄同景順大廈嘅關係，就可以揾到佢殺人動機啊？但係96年麥志雄已經係青山，佢點樣殺鄧雲發？劉 Sir， 院長到咗。唔該晒，梁院長。好多謝你向你提供資料，應該嘅。誒，坐啊！嗱，唔該。嗱，我就 double check 過，麥志雄喺1996年咧，確實係冇離開過青山醫院嘅。況且當時我係佢嘅主診醫生，我記得好清楚。院長，我哋想問多少少，當年法官係判咗佢入小南，
點解之後會轉咗去青山？嗱，當年喺小欖咧坐完咗個刑期之後咧，通過福利官咧評估咗佢冇問題咧，就放咗佢過嚟呢邊啦。係啊，麥志雄主動申請。嗱，小欖嗰邊咧個高度設防嘅，裏邊嘅規矩咧就好嚴格嘅。佢哋主要接收有精神疾病嘅罪犯，而我哋醫院就主要接收一般嘅 patient， 所以我哋呢邊相對冇咁強制。咁會唔會其實呢個係醫院嘅漏洞？因為我哋間唔中都會聽到青山有就犯。呢個年代已經好少發生呢啲事啦。我哋所有嘅病房咧都用晒密碼鎖嘅，唔同當年咧就用普通嘅門鎖。咁當年係咪每一間病房都有獨立鎖匙咧？係啊，嗱，不過醫生咧同埋高級嘅護士咧係會有一把百合匙嘅，嗰把匙咧就可以開晒所有病房嘅門。咁如果條匙俾啲病人偷咗，其實好危險。咁 so far 我哋咁耐，淨係試過1、2次唔見咗鎖匙嘅，而且我哋嘅保安咧係24小時on duty嘅，咁成功逃走咧其實機會好微。我想知道麥志雄當年轉咗入青山之後，有冇啲咩唔妥？其實佢有潛在嘅暴力傾向，有陣時咧佢嘅情緒唔係好穩定，我哋就會困咗個 paddle room 嗰度，等佢自己監理。驚啊！好痛啊！唔好喊啊！呢個世界唔會有人理我哋啊！要堅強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嚟，姑娘，我攬住你，我攬住你。聽院長佢講，麥志雄患有精神分裂，有幻覺、幻聽同埋幻觸。阿包呢個朋友係麥志雄先見到嘅幻象。麥志雄稱呼佢做阿包，係因為佢細個嗰陣經常俾同學蝦，成日喊，個個叫佢做喊包。而阿包正正又代表麥志雄最脆弱、最自卑嘅一面。坐啊，葉 Sir。老闆要你即刻 call off， 再查落去，隨時還。警隊唔係一個話晒事嘅，啲貨嘅刮到料，一定會跟㗎啦。如果你搞唔掂嘅，我哋咪幫你咯。呢個咪未試過啊？如果要乾手淨腳嘅，咁咪揾人懟冧嗰條姓麥嘅僆仔咯。佢早就應該死啦。葉 Sir， 你都幾淡定喎？你唔驚你班伙計揾到條友仔先，會爆晒我哋啲嘢出嚟㗎？人可以揾，但係其他嘢我唔會落水。做咩啊？驚我哋連累你啊？大家坐埋同一條船，到時邊個出事都未知啊，葉 Sir。係咪鄧文發死咗，你就唔睇我哋台戲啊？
可憐之人必有可恨之處，調翻轉都係一樣。你可憐佢啊？殺人犯喎！我當然唔係可憐佢啦，我只係覺得麥志雄今日變成咁，肯定同佢過去有關。喂，歌手嚟㗎 busking 咩意思啊？街頭表演。賣藝嗰啲啊？差唔多啦。做咩？咩歌上車咧？有啊有啊，情人。情人 Beyond 嗰首啊，有冇錢？有冇錢？咯識唔識啊？幾多？差唔差啊？差。唔該晒。盼望你沒有為我又再度暗中淌淚，我不想留低你的心空虛，盼望你別再為我像背負太深的罪。姚 Sir， 呢首《情人》啱唔啱聽啊？同家駒冇得比，叫做聽得下啦。麥志雄喺附近，點啊？喺青山踎得太耐出嚟，會唔會好唔慣啊？點會唔慣啫？呢個世界本身就係一座精神病院嚟㗎啦，我哋每一個都係病人嚟㗎。咁阿包咧？阿包慣唔慣？你點解會識阿包啊？麥志雄，喂，做乜嘢啊你 ？Sorry， 黐線㗎！喂，喂，喂，仆街！張 Sir， 我發現陳家傑有一部可以同麥志雄聯絡嘅手機。咁急過嚟做咩？攞部手機出嚟。咩手機？你同麥志雄聯絡嗰部手機。點解要俾你？你知唔知作為一個警務人員，你咁樣做，後果有幾嚴重啊？若果唔係我刮到麥志雄，你連影都見唔到啦，係咪啊？點都好，我哋執法更加要守法。點樣處理證物？本 PGO 寫得清清楚楚，唔係你想點就點嘅。喂，我知你要撥我，但係唔使咁絕啦嘛，收我電話，我都係想捉犯啫。總之喺度做嘢就要。喂，講咩啊佢？呢部電話我會按正常程序呈交上去。至於你使唔使接受紀律聆訊，我再通知你。張 Sir， 喂，講幾句咋？我做 UC 都係為咗搏責啫，你懟我上去，寫花晒我呢幾年白做噶啦。咁你想我點啊？當冇事發生過？咁又唔係叫你講大話，但係點講幾多，條界喺呢度噶嘛。我一直覺得好奇怪，你未 passing out， 阿 Sir 揀你做 UC， 你啱啱落環頭啫喎，點解你好似好有經驗，成個老鬼咁嘅？困得啲老鬼多啊嘛，係咁噶啦呢幾年。姚 Sir， 其實我懷疑你唔係陳家傑都有一段時間，直至啱啱麥志雄打嚟，佢講一聲姚 Sir， 我先真係可以肯定，你就係25年前失蹤嘅 SIP 楊光耀。
你記唔記得25年前，你喺個案發現場度應承咗一個小朋友啲咩？攞把遮遮住佢哋。小朋友，我應承你，一定會幫你爸爸捉到兇手，一定。快佢翻嚟 ，Yes sir。如果唔係我細個見過你，呢單嘢講出嚟冇人會信。我知，我自己都好亂啊！我知道我老婆嘅死唔係交通意外咁簡單，我懷疑麥志雄，但係嗰陣時佢仲喺青山啊，我乜 Q 都查唔到。我而家就係想揾翻我自己個女啊！你有冇試過上網尋人啊？都有好多成功嘅個案㗎。有個人我一直想查清楚，唔知係咪？得你可以幫到我咋？邊個？我懷疑海靜係我個女啊！佢條疤同我個女一樣。Hi， 張 Sir。大夠晒，第一次嚟，意思。唔使客氣啦，隨便坐。好啊。使唔使除鞋？對拖鞋我爹哋嘅，你唔介意嘅話。唔介意。你揾我咩事啊？哦，唔急啊，你整埋啲嘢先啦。我斟杯水俾你啊。好啊。好香喎，煮緊嘢食。哦。你未食啊？一齊食啊！好啊，嚟啊！唔該你。唔好意思啊，好亂啊。唔緊要。坐啊！我話你平時喺屋企都係睇解剖學咁勤力。好需要我爹哋㗎。嗰張係你細個嘅相啊？哦，嗰張我8歲影嘅。好得意啊 ！Ice hockey 加拿大國術，我都冇去過加拿大，唔知嗰邊點嘅咧？你有冇其他細個嘅相俾我睇下？我攞俾你啊！唔該。嗱，呢啲都係我嘅黑歷史。冇人睇過㗎。多謝你。喂，係啊，查緊啊，我喺佢屋企啊。嚇？喂，咩事啊？嘉傑佢有啲嘢揾我傾，佢而家喺附近。你介唔介意佢上嚟一齊傾？我可以話唔得咩？你嚟做咩啊？張 Sir 喺邊啊？係，整杯咖啡嚟啦。查唔查到個單案？喂，盡咗力啦。細嗰啲相，唔該晒。係你激親媽咪，都唔係我激親媽咪。爸爸你去邊啊？瑤瑤好驚啊！警察，你走唔甩㗎啦！做咩你？你警察唔係古惑仔啊！喂，阻住做嘢啊！
海晴，使唔使幫手啊？唔使。啊，睇完你細個喺加拿大啲相，你哋一家人真係好 sweet。你覺得你似爹哋定係媽咪多啲？我覺得我似爹哋多啲。我爹哋係法醫，我做警察好大原因都係因為佢。我諗呢啲係遺傳啩。嗱，咖啡。點啊？攞住啦！喂，你唔係要咖啡咩？佢邊度坐？走先。佢揾你咩事啊？奇奇怪怪咁。係咯，我諗佢一齊嘅。爸爸咧，你喺邊啊？爸爸喺邊啊？爸爸，媽咪嚟睇，快啲出嚟啦！爸爸你喺邊啊？快啲出嚟啦！警察咪喐，雙手擺頭。Madam，我冇做錯事喎，咁叻嘅Madam你，咁都俾你揾到嘅？誒，上嚟捉我，你嚟啊，上唔上到你啊？捉唔捉到我啊？捉唔到。哇，Madam，我做錯咗啲乜嘢先？Madam，我做錯啲咩先啊？你話俾我知咯。哇，Madam，你有冇沖涼啊，Madam？慢慢飲。好啦。唔好飲咁多啦。爸爸唔可以食煙㗎，食煙好臭㗎。哇！你學埋阿媽窿嘢啦，係咪啊？乖。哇！我管你都管唔到，好彩有個女治到你。喂，唔好食煙啦，對身體唔好啊。Yes, Madam。我唔明呢，點解次次同個女玩捉伊恩，你都咁快俾佢揾到你嘅？又話自己係神探。頭先你見唔到啊？個女喺樹下面嗌爹哋爹哋個樣幾咁驚青啊！我個心揦住啊，忍唔到啊！我夠揾唔到你啦，你又忍到？你咪呷醋啊嘛！唔係啊，我知你要做嘢。但係起碼你都覆下機啊嘛！嗱，我應承你，你唔好應承我，次次應承我啲嘢都做唔到。好啦，你去啦，你去做嘢啦。我哋等陣自己搭的士返去。笑咩啊你？我話善解人意，笑下啦。好煩啊你！笑下靚啲啊！笑多啲啦！你話海晴係星瑤，邊有可能啊？海晴細個幅相係天明 send 俾我，真係星瑤喎！佢真係唔記得晒以前啲嘢。我睇下先。
呢個女人好熟口面啊！以前個社工啊。阿張你好。你係？我哋22年前見過啦。當時阿楊星瑤啱啱入孤兒院，我有探過佢。星瑤，我有印象，清楚。當年佢媽咪啱啱走咗，爸爸失蹤，公公婆婆冇幾耐亦都走埋，冇晒親人，就得你一個嚟探佢。佢意外之後失咗憶，後尾又冇好轉。佢始終都唔記得邊個係佢爸爸媽媽。嗰陣時我好擔心佢㗎，不過後尾好彩，佢俾一對好錫佢嘅夫妻收養咗。兩位咁後生，點解想領養孤兒嘅？因為我太太個身體有啲問題，咁就生唔到小朋友，咁我哋又好想有下一代喎。我想提醒兩位，領養人係唔可以指明領養邊一個小朋友嘅，只可以講出你哋嘅要求，就係年齡同埋性別。明白㗎，咁我哋會係想有個女咯，如果可以嘅，大約5、6歲啦，因為咁樣細個多啲時間，我哋可以培養感情。仲有我哋咧唔介意領養一個可能心理有啲問題嘅小朋友。嚇？係啊，因為佢係讀心理學嘅，咁如果可以用佢呢個專長去幫到啲小朋友，咁對佢哋嘅成長更加好啊，係咪？馬姑娘，你睇下。咦？你條蜈蚣仔咧唔見咗嘅？媽咪用 magic 變咗咗條蜈蚣啊！我得咗佢磨皮。女仔貪靚啲㗎啦。海晴，我哋出去玩啦。好啊，爹哋。Come on。海晴，佢而家個名叫陳海晴。既然佢都唔記得世前嘅嘢，我哋就想俾個新嘅人生佢，就好似條疤痕咁啊，將啲唔開心嘅嘢抹走晒。佢有冇問孤兒院嘅事啊？其實佢喺度時間都好短，我同佢講，因為屋企火燭，媽咪就好忙，所以就拜託你哋幫佢照顧住佢先。仲有啊，我哋諗住一家人去加拿大生活，就當一個新嘅開始。好啊，好事嚟嘅。海晴，過嚟同馬姑娘影張相啊！各位預備啊，望鏡頭，預備3、2、1。其實陳伯依兩公婆都算係咁啦，做咗咁多嘢氹阿星瑤開心，又俾咗個咁溫暖嘅家庭佢，係咪？咁你諗住點啊？同唔同海晴講？唔啦，人哋一家3口好地地，無謂啦。就算講咗啊，佢會信我咩？又未必嘅，我同佢都信你啊。你唔講咪盞自己痛苦，講咗星咪仲辛苦。你而家話佢知，突然間多個老豆，細個又鬼咁慘咁，有咩好處啊？而家咪幾好，幾開心啊！做咩1、2個乸好乸面咁，仲好啊！以後兩父女拍住上，走先。
最愛嘅黐飯啊！我話樣嘢俾你知啊！我揾翻個女，你放心。你記唔記得咧？以前我教個女揸筷子啊，佢而家犀利啊，教翻我玩電話，仲嫌我蠢啊，仲教我點做一個好警察。你話吹唔吹脹啊？你話？佢而家好幸福啊！佢養父養母好好，佢啲老細又好錫佢。雖然佢認唔出我一個老豆，但係只要阿女過得好，咁做老豆就放心啦。你話係咪？啊，想唔想見下個女啊？咁早 call 我，係咪有料到啊？介紹你識呢個人啦，以前有咩頭暈身慶，佢都幫我拆得掂啊！佢實保佑我啊！嗱，我當你係自己人，等佢保佑埋你。佢係邊個啊？佢係我好重要嘅人，一場嚟到，過工啦！仲有冇其他嘢啊？冇。冇我就先。喂，食咗早餐未啊？有冇味啊，女？嚟啦！冇味啊，白粥。熱辣辣。哇！好好味啊！掂唔掂？掂唔掂？掂唔掂啊？哇！你隻手啊，係咪好掂啊？呢間黐飯人人讚好啊！就係佢啊，想當年啊，日日買俾我食啊，好食食多啲啊！多謝晒你喎。張 Sir，而家返。